大家好，我計一年一個又教你計去年宵市場。出口在兩旁。我計而家就要去食多謝。嘢啦。歡迎來臨年宵市那入口。唔知食咩好咧？唔知食咩好啊？睇下有咩好食先。係咯。係啦。上年有咩分別啲嗰啲嘢食？哇，梗係有臭豆腐啦。喂，有芒果糯米飯喎，樂樂。你想食芒果糯米飯？雞髀。好味。芒果糯米飯咁唯有買啲咩嚟食？係。要買咩啊？你諗下，你睇下你想買咩嘢？有芒？你咩？你想食龍鬚糖啊？咩啊？成盒嘅喎。買啊，慢慢食咯。3蚊啊，2盒啊10。你想要啊？嗱，但係你諗清楚喎，你得150蚊嘅啫喎，你係咪真係？150蚊。係咪真係？2塊麥芽糖餅，一盒餅就50蚊。你諗下100蚊你話唔差？你諗下你想買咩先？嗱，諗清楚，你買咩唔緊要，買一個龍鬚糖 ，OK 冇問題。咁你自己攞錢出嚟啊，買一盒。係啦，係，你自己攞。一盒。走開20蚊俾你先。唔該晒啊，唔該晒，còn好食啲啊。兩個得麥芽糖餅啊嘛。唔使啦，唔該。你呢個，但係因為佢而家包好咗啊，食唔到住啊，翻屋企先食啦。啤梨夾心奶，有冰糖山楂，有冰糖菠蘿，冰糖提子。哦。哦。30蚊得。你想要咩啊？過嚟睇下啦。你要咩？我聽唔到。冰糖士多啤梨啊！哦。家姐得未？好啊，咁你自己同姐姐講，我想要一串冰糖士多啤梨，你自己講。係咪有煉奶嗰個啊？要普通士多啤梨定係有煉奶嘅？普通嘅話係白雪公主，即係冇加煉奶嘅。哦，普通係白雪公主，即係你平時食開嗰啲咧，普通嘅。Amy 都得。咩話？啊，要有煉奶嘅佢。一支幾多錢啊？一支50蚊。家姐係咪 Amy 都得啊？咁你想買一支定2支啊？咩話？啊，一支。好，一支。兩個夾啲啦。要快晒踩嚟。兩個提子2個好可60。黐線嘅，尋日跟我喺企出面曬㗎，靚啊！係啊，你要靚啊，分晒。唔該晒。好，我哋行出少少食先，係我都唔知㗎，行去前面食啦。行去垃圾桶地方食啊！有乜人睇到？姐姐好知啊，中意食邊個？嗱，企喺呢度食啦，呢度啱啱喺垃圾桶隔離。去嗰邊好啊！我記得呢個位置咯。哇，好靚喎呢個！哇！你撳過嚟㗎？呢個係有個植物喺個鎖匙扣入面喎，唔使唞氣嘅咩佢？呢個係假㗎，呢
假嘅咩？真嘅，佢上面有個窿嘅，哦見到呢兩窿。咁但係咁佢雖然多肉寶寶都要淋水㗎。下面有4個窿仔，咁就攞個碟浸一浸佢，等啲泥咧濕咗佢咁樣。28蚊個，5蚊兩個。哇，好特別喎呢個。你又諗住買玩具？嗱，我哋講咗唔買玩具㗎嚇。呢個係咩嚟㗎？你想做咩啊？哦！你發生咩事啊？會唔會太得人驚啊？樂樂呢一條嘢。好啦，唔該收翻埋佢啦。咩話？一開咗就呢啲啊，係啊，跟辣媽都冇。好啦好啦，放好佢啦。我反而覺得呢個多肉寶寶好得意咯。呢個都有啊。係啊。但嗰個呢個靚啲喎個型。唔同咯。呢個個型靚啲咯。呢個捕夢網靚喎。呢個捕夢網咧，嗱人哋咧啲土著咧就會整呢啲捕夢網咧擺喺床頭咧，佢就會幫你咧，如果你發噩夢咧，佢就會幫你捉住嗰啲噩夢，等你唔會驚咯。呢個夾仔係夾落你個頭度，不過你冇頭髮。真係真心同你講，你真係願意咁樣？你真係？我打咗俾你，但係冇聽啊，聽到字。真係？你真係要一個呢個？你試下問姐姐有冇得平啲？你話我好得意啊！你可唔可以平啲俾我啊？30得唔得啊？30得唔得啊？點解有冇？30得，哦30得，30得。有冇1粒嗰啲啊？乜嘢啊？想要畫咩公仔㗎？你想畫咩公仔啊？冇啊，真係好難。都係一個有效率嘅可以。我哋啱啱諗㗎呢個。知道自己都發先啦你。你要揀3粒嘅啫喎，你睇下你要邊一款嘅比卡超喎，邊款嘅？你揀咗精靈球先啦，樂樂。有花花，好啊。果然係少女心啊，要有花花嘅精靈球。你呢個咩啊？呢個係你要咗夢夢啊，一個夢夢。仲有咩啊？似鬼啊！哇，舅父最中意嘅似鬼。你要隻比卡超啊，好唔好啊，樂樂？揀隻比卡超，你攞咗原來你已經攞咗3粒啦。咁你俾哥哥啊？你俾哥哥啊？好啊 ，thank you。咁多謝你啦。咁你外邊嗰個玩花咗先搣啦，個幕好唔好啊？好啊。係咪？咁我幫你袋住啊，你翻到屋企先可以出嚟玩喎。唔好跌啊！多謝，唔該晒。媽咪而家係想要呢一個薪水翻倍啦，再唔係就係呢個，我嘅訴求就係翻工。媽咪係咪就係日日掛住翻工啊？喂，我要呢個，飲飲食食態度積極，年年有餘，食極都唔肥啊！媽咪想，媽咪可唔可以食極都唔肥啊？可以啊！我要送花。呢個唔知幾錢喎。問下人。唔該，我想問下一個幾錢啊？邊個？78蚊個，2個85蚊，78蚊個真係好貴喎！計都係10月嚟㗎。真係好貴喎！70蚊得唔得啊？
身啲啦，俾你一個俾你，你要邊個啊？我要嗰個咩飲食嗰個啊？係啦，飲好多個你食呢個。揀一塊啊，好，全部都喺度。呢個叫做糯米糍，佢係咧一嚿糯米團咁樣咧，跟住剪細佢，跟住咧就周圍都染晒好多嘅花生碎啊、芝麻啊、糖啊咁樣咯。唔係你未食過咩？你真係未食過？咩嚟㗎？估你唔到喎。上年去旺角搞個花市。你而家又喺度飲緊咩啊？你俾人撞走咗。呢個係燒賣啊？係真係真係有啊有㗎。哇，好貴喎！ 6蚊兩個。仲有冇魷魚啊？賣晒啦。個個都係衝住個魷魚。有啊，你俾住魚蛋。就話啦耶！一樣嘅咋，做一樣㗎。一樣嘅，俾咗一樣嘅。綠色啦，大家綠色。點解成日買雖然今次年宵呢就冇爸爸陪，不過呢我哋都買咗好多戰利品返屋企啊！